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嚟到 FFV 嘅第43集，就係介紹呢個太子站。咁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。我唔係好記得啲集數啊，太多。係咁 TP 嚟 TP 去啦，班友就咁，我哋繼續。啲車最近都唔係好對得正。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搞咩？下一站太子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Prince Edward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 咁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太子站啦。咁我哋太子站就係用呢個紫色為主啦。咁太子咁啊 Prince Edward 啦，咁啊太子個音就同提子就有啲似啦，所以呢就用紫色作為主色啦。咁我哋太子站呢，就我揾唔到一隻嘅紫色嘅石頭啊，所以同旺角站一樣都係用花崗岩。因為呢邊3號月台去調景嶺啦，4號月台就去中環嘅。而上面嗰層呢，2號月台往黃埔，1號月台就往荃灣。咁太子站呢邊呢就唔會話咁樣轉乘，或者係下邊咁樣，唔會有呢個咁樣轉乘嘅情況出現啦。因為太子站呢，因為佢哋呢要轉嘅話，一早油麻地已經轉晒㗎啦。旺角係唯一一個呢雙向轉乘啦。咁太子就佢只會 expect 你喺2號月台轉1號月台，或者係4號月台轉3號月台嘅啫。咁我哋睇完月台就睇下大堂啦。哇！邊個又破壞咗啊？哎呀！上次九龍塘站已經俾人腐蝕咗啊！咁呢個就係廁所啦。唉，心情好差，快啲排完佢，跟住過去睇下有咩。其實呢，我啱啱行過嚟嘅時候已經見到呢度有寫粗口㗎啦。咁啊，我啱啱開始拍片之前已經 delete 咗佢啦。我唔知邊個寫啦。咁一經發現嘅話呢，就你死梗。咁跟住我哋呢，就睇下啲商店啦。今日呢個 Starbucks 啦，抹茶忌廉50蚊，咖啡50蚊啦。咁啊 A 出口。跟住嗰邊個 B 出口。咁啊分咗 B1、B2 啦。咁啊英文 reading 同 listening 都有分 B1、B2。咁啊 reading 嘅話就建議揀 B1，因為容易啲睇。但係 listening 呢，就漏 point 嘅話會扣好多分，所以就揀 B2 就會好啲。咁呢個 C1、C2 啦。咁跟住呢邊就係 D。點解我翻去轉頭嘅？好似應該係順時針、逆時針，我唔知啊。咁啊 D 同 E 啦，咁啊
咁樣同一條通道，但係呢揾條玻璃去隔開咗啦。我爬完跟住就睇下嗰邊發生咩事啦。唉，唔知搞咩，啲人咁無聊，破壞晒嘅真係無聊到死咯，仲要喺度打粗口。咁啊，跟住呢度 lift 嘅位呢，呢個顏色就有啲唔同啦。咁啊，都係上返嚟嘅啫。咁好啦，我哋呢個太子站嘅介紹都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禮拜五石硤尾站再見，拜拜，see you later，sayonara，再見。